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再次收睇傾講呢個頻道。嗱，今集又想講翻下有關 Crypto account 嘅問題。嗱，事緣喺幾日前呢，我喺 Facebook 某個 group 呢就睇到一篇呢 Outplay.com 嘅有一個管理員。嗱，佢個名叫 Andy 啦，咁佢寫咗篇好長嘅文章呢，就講有關呢個 Crypto account 嘅問題。嗱，作為一個咁資深嘅 Match Betting 玩家呢，咁佢嘅文章、佢嘅意見呢，就好值得我哋參考下嘅。咁今集就主要討論下佢嗰篇文章講嗰啲乜嘢。嗱，咁講佢篇文章之前呢，又順帶講下上個禮拜嘅 Two Up 嘅戰況啊。咁我都好難得咁喺一個禮拜呢，都中到3場半嘅 Two Up 啦。當然唔止淨係嗰3場半啦，咁仲有其他開到 Two Up 嘅。不過就種種原因，我就冇買到。嗱，大家中意條片記得幫手撳個 like、subscribe 呢個 channel。有咩問題隨時留言俾我，最好就 follow 埋我個 Flex account，隨時問我問題。咁如果大家真係玩過呢個 Match Betting 覺得好玩嘅，記得分享埋俾你啲朋友一齊玩啦。嗱，第一場就係2月8號意甲呢個祖雲達斯就對拉素。嗱，其實嗰日主打呢就係利物浦對曼城嗰場啦。咁啊買咗幾場 Two Up 都唔中啦。咁啊尾場嘅祖雲達斯拉素呢，我就反而冇乜留意啦，已經擺咗去入雪櫃啊。咁啊自己同屋企人食飯啦。咁啊食完晒飯翻轉頭先望到原來自己中咗 Two Up。咁啊，仲要係臨完場補時6分鐘，祖雲達先追波啊，先至有嘅。嗱，正路如果有睇住場波啲 live score 呢，我就點都會買個保險嘅。咁啊，不過嗰日呢，就睇都冇睇啊。咁啊，咁好彩啦。咁啊，冇買保險之下，完美 Two Up。咁如果有睇我 Flex account 都知啦，嗰場呢拉數就8倍嘅。咁我就用咗15磅嘅 cash 加埋我有5磅嘅 free bet 去買佢啦。咁啊9.581。就匿咗佢，咁就最後就贏大約150磅咁上下啦。第二場呢，就係2日之後星期2啊，車路士就對列斯聯。嗱，車路士就領先2球啦，跟住就俾列斯聯追和啦。嗰日呢，我就翻工嘅，所以又有睇住 live score。咁啊2-2即刻走去買咗50磅嘅保險。咁啊變咗一係就贏100磅咁上下嘅 Two Up， 一係就贏90磅咁上下嘅保險。咁最後都係2-2就贏咗100磅啦。第三場就係第2日星期3嘅水晶宮就對般尼。嗱，星期3我都係放假嘅，咁啊嗰日應該喺屋企煮緊飯啦。咁第一眼望緊嗰場波嘅時候呢，就係水晶宮贏緊1-0嘅啫。咁煮到咁上下，我再望一望個 live score 啦，已經係2-2啦。咁啊，我 check 一 check 個次序，咦真係中到 Two Up 喎。咁啊即刻諗住買翻個保險先。我都即刻開部 notebook log in 噶啦，咁啊，但係到我 log in 咗望到想買嘅時候呢，咁啊搬嚟直情反超前3-2添，咁啊因禍得福啦，因為搬嚟領先緊添，咁我要買翻呢個水晶宮嘅走地保險呢，嗰個賠率一定係高好多啦。嗱，咁大家見到啦 ，in play 3.9倍，我就買咗27磅保險，咁就變咗一係就贏保險78磅。一係就贏 Two Up 126磅，咁啊最後般尼都頂到尾3-2完場，咁我就贏咗126磅啦。跟住就係13號星期5，法甲雷恩就對呢個 PSG。嗱，雷恩7倍，咁啊我就 back 咗20磅匿咗佢啦。咁啊果然雷恩領先咗2球，咁啊 PSG 就即刻追翻球喎。咁啊2-1啊，即刻買翻住 in play 保險先。嗱，賠率唔係好好嘅1.73咁，我買40磅，即係大約贏翻20幾30磅。嗱，原本個劇本呢，就諗住 PSG 如果真係追和2-2呢，咁買呢個雷恩嘅 in play 保險呢，就應該就會有6-7倍啦，至少都。咁補多10磅8磅呢，咁就變咗就贏 Two Up 呢，就應該贏到90磅到。咁如果贏保險呢，都係差唔多啦，80-90磅咁上下。嗱，不過呢個如意算盤打唔響啦，咁啊冇耐呢，咁啊雷恩入多球3-1，咁啊淨係贏咗嗰20幾30磅保險啦，咁啊不過都好啊，好過冇啊，係咪？咁啊喺呢7日裏邊呢，咁啊好好彩啦，就購埋成本呢都贏超過400磅。嗱，咁有2場呢，因為我買咗保險呢，就贏少咗。咁拉數嗰場呢，我連波都冇睇啊，咁啊亦都冇買到保險啦，咁啊好好彩，咁啊贏足晒個 Two Up。咁雷恩 PSG 嗰場就買咗保險就執翻少少啦。咁好似回應翻我上一條片講呢，其實買唔買保險呢，你拉勻呢，其實可能個結果都係差唔多嘅啫。最緊要個心覺得舒服就得啦。好，咁我哋進入第二個話題啦。咁嗱，首先介紹呢位呢 Andy Cooper。
咁佢其實就係 Outplay.com 一個員工嚟嘅，咁同時間呢，佢亦都喺 Outplay.com 喺 Facebook 嘅一個群組裏邊呢，就做呢個 admin 嘅。咁佢亦都會定期咁樣喺個 group 度呢出下文章嘅，咩都講嘅 match betting 又講 value betting 又講。咁呢篇呢，我又覺得值得參考一下嘅，佢係專講一個 group account 嘅。嗱，佢一開頭就都開宗明義啦，就講下究竟點解啲 bookies 會俾一啲優惠我哋呢？即係如果我哋淨係識攞佢啲優惠，除咗啲優惠之外呢，其他乜都唔做嘅話呢，咁最通常嘅情況呢，咁幾個禮拜後呢，間 bookies 就唔會再俾優惠你啦。咁佢都有舉兩個例子嘅。第一個呢，佢就話如果個 bookies 呢，佢成日都有啲幸運輪俾你玩呢個 free spin。咁如果你每日都淨係 log in 去玩個 free spin 嘅，有賺佢亦都冇機會賺你錢嘅話呢，咁好快你就唔會再有 free spin 玩啦。嗱，另外一個例子呢，就係 Bet Club 啦。嗱，最出名呢，就係 Paddy Power 有個 Bet Club 嘅，咁呢，你一個禮拜之內呢，就買足5注，每注最少買10磅嘅話呢，咁佢就會俾翻10磅嘅 free bet 你。嗱，作為初學者呢，都真係幾好賺嘅，又容易操作。但係呢，如果你淨係星期一咁樣買晒嗰5注10磅，跟住其他嘅日子呢，又從來都唔落注嘅話呢，咁喺間 bookies 嘅角度嚟睇呢，佢就會覺得你真係純粹食佢嘅優惠啫。咁反而如果你卡啦咁樣，星期一就買1注，星期二買2注，跟住可能星期四又買1注，星期六又買多注，咁樣嘅 pattern 呢，就可能會冇咁揚啦。最好嘅話呢，就唔好買死一樣嘢，譬如話星期一可能你買隻馬 back 翻去，可能星期四、星期三買場波又 back 翻佢，甚至乎星期六又買場呢個 F1 邊個冠軍又匿翻佢。總之呢，就做到好似一個普通嘅賭客咁呢，就最安全啦。嗱，第二樣嘢呢，佢好重點咁講呢，就係講你攞錢啊 ，withdraw 錢啊。嗱，佢嘅經驗就話俾我哋聽呢，如果我哋一次過攞唔超過300磅嘅話呢，正路就好安全嘅。但係如果你一次過拎比較多嘅錢走呢，咁呢就有可能 trigger 到佢呢個所謂嘅監察系統啦。佢都有舉咗一個例子嘅，佢話佢有個朋友呢，係一個叫做半職業嘅賭徒呢，亦都玩咗30年噶啦。而佢唔係玩 match betting 嘅，佢真係堅賭錢嘅。而佢都買得好大嘅，咁啊買得大，贏得大，亦都輸得大啦。咁多年嚟呢，一直都相安無事嘅。不過佢一次呢，就佢 withdraw 一筆相對大嘅錢呢，之後好快佢就收到個 email 呢，佢個 account 呢就俾間 bookies 劫咗啦。嗱，另外佢都有提到有幾間 bookies 呢係超級容易去劫人嘅，佢亦都開埋名嘅。咁尤其是佢係一間叫 Betway 嘅 bookies 呢，阿 Andy 話基本上佢都唔明呢間 bookies 點樣做生意嘅。即係又劫你，唔係又劫你咁樣款。佢仲話佢叫佢老婆登記個 account 啫，未登記完啊，佢已經收到個 email 咧，話你個 account 已經劫咗啦。跟住咧，佢又講下有關玩 extra place 嘅情況。嗱，識得玩 extra place 嘅話咧，喺 match betting 嚟講咧，都十分之好賺嘅。不過佢話就叫我哋小心喎，唔好咧場場有 extra place，即係場場都買，因為咁樣嘅話咧。啲 bookies 就覺得你真係淨係食佢嘅優惠呢，就好快呢，佢就會劫你嘅。嗱，咁佢建議呢，玩 extra place 呢，就最好就係玩星期六嗰啲賽事，又或者 ITV 會直播嗰啲賽事啊。因為呢啲賽事呢，真係會多啲普通人玩嘅，咁就變咗你混入咗去玩呢，就會冇咁容易被發現到咯。跟住又提咗一個 term 叫 mug betting 啊，咁係乜嘢嚟嘅呢？即係話，即係你亂咁買啊，買少少啊，即係好似啲初哥咁樣，乜都玩下咁樣。嗱，咁喺 Andy 嘅角度呢，佢話其實都應該有啲用嘅。咁啊，最簡單，譬如你就買死一隊波係你中意嘅波，譬如我買牛津聯嘅，咁啊每次出場呢，我都會可能買5磅俾佢咁樣咯。另外，如果你偶爾買啲過關呢，都應該有啲幫助嘅。咁啊，但係佢都兜翻啦，佢就話其實就冇話100% guarantee 就一定冇事嘅。但係似乎我覺得你咁樣做呢，就你嗰個 account 呢，就應該會維持得耐啲咯，唔會咁容易俾人劫啦。最後佢都有提過下玩 two up 嘅情況。咁佢話歐洲嘅頂級聯賽啊，英格蘭嘅英超或英冠或者甚至英甲呢，呢啲全部都唔會有問題嘅。但係如果你無啦啦買100幾200磅中超或者韓超咁呢，就可能好有可能呢會好快就劫咗你 account 噶。
嗱，呢啲內容大致上呢，我都可能之前都略有提過啦。咁我覺得呢，重點呢就係去講呢個 withdraw 錢呢，提錢出嚟嘅時候呢，就唔好超過300磅。咁我嘅習慣呢，就每次呢都係攞200磅嘅啫。咁希望今集嘅內容都幫到大家避免個 account 咁容易俾 bookie skip 啦。咁今集就講住咁多先。咁其實啱啱而家錄緊音嘅時候呢，都係已經年初5啦，呢個時間已經係。咁我喺度恭祝大家呢個馬年進步啦。咁得心應手，長玩長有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